各位網友大家好啊 ！YouTube 呢邊嘅網友大家好啊！我最近咧喺微信個視頻號裏邊開咗個頻道啊，咁所以希望大家支持下啦，點解個小紅心，加個關注。個視頻號個名咧係漢文說故事，或者輸入蔡漢文師傅說故事就見到啦。多謝大家多多支持。各位網友大家好啊！大家好，冇見好耐啦。YouTube 網友大家好啊！今日徐廣林，唔好意思。今日終於施伯徐廣林出鏡啦！咁多網友掛住佢係嘛？今日我多謝嚟咗大灣區咧，就揾施伯徐廣林同大家傾下偈啦。好多網友咧就想問梁一頌師傅，即係我師傅嘅功夫啦，同徐廣林施伯嘅功夫有乜嘢唔同？咁咧就今日咧，佢冇帶嗰啲徒弟過嚟啊，所以我哋做唔到手俾大家睇。咁過幾日咧，徐師伯會拍一條片發俾我，我會 upload 上去俾 YouTube 啊，大家啲網友會睇下啦。徐師伯講一講佢哋嘅師門嘅功夫俾我啲網友聽下啦。咁嘅，我哋岑梁詠春咧就比較咧鬆柔啲，係玩所謂法勁嘅功夫。咁曾經咧，阿漢文咧問過一個好得意嘅問題，各位徐師傅，如果你同我師傅玩，邊個贏啊？咁我就話俾漢文聽，一定係佢師傅贏啦，唔係我贏。點解咧？因為我嘅性格咧係比較柔順啲嘅。其實我學功夫咧，都係因為我爸爸玩功夫，我中意咗佢。其實打得嘅師傅咧，心咧係好重要嘅，因為第一佢唔怕事，佢夠膽面對呢件事。但係因為我哋係讀書嘅人咧，凡係做咩都好啦，都會諗咗好多嘢嘅。好簡單，我曾經真係試過同人嗌交，嗌到面紅面烈，真係想打佢噶啦。但係諗下，我啲錘會唔會打死佢咧？打死佢我會點咧？我係咪要走佬咧？咁我屋企人點咧？咁結果最後我都冇同佢打交。咁大家我話對唔住，咁我就走咗啦。咁我嘅同門師兄咧就話：喂，做咩你咁？咁佢唔知道就話，因為我哋係讀書人，唔係成日咁兇狠嘅。學咗功夫，只係話對個身體強身健體，去教一啲後輩去理解咗呢一樣嘢。咁我覺得學完功夫咧，唔係一定要兇狠狠啊、兇人啊咁樣嘅。呢個亦都係學功夫嘅修養嚟嘅。我補充一下，問邊個好打啲？唔係我問，係啲網友私信問我嘅，唔係我問嘅。咁當然我係當然我知道兩位年輕嘅時候都會打得啦，係咪？學咗咁耐功夫，點會唔打得啊？只不過係大家你話齋心態唔同。冇錯。可能換咗同埋師傅戰績比較多，打交比較多。係啦，呢啲一頌咧就打得多交，我咧就打10場8場嘅啫，佢師傅應該打20-30場噶啦。咁嗰時我哋打咧都係叫做天台比武啦，嗰時又冇擂台嘅。咁大家一嚟到就係你學咩功夫㗎？你嘅師傅係邊個㗎？咁都冇人識你㗎，贏咗都話呢個四眼仔徐尚田個徒弟啊嘛，幾抽得㗎，係咁嘅啫。佢叫咩名啊？唔知喎。下次問佢啦，下次又唔記得㗎啦。咁所以咧就係咁啦，希望大家網友聽得明啦。咁咧就好多網友有留言問啊，好多個啦。佢問徐廣林施伯喺邊度教功夫？點樣可以揾到你啦？我而家咧就喺香港嘅九龍公園。逢星期二咧，我就教幾個女仔啫。而家我好少教男仔啦，我都係教女仔多，因為女仔聽話，男仔咧我都80幾歲啦，明唔明啊？好多時同佢哋過手咧，
佢哋真係唔留手㗎，係咁揈過嚟㗎。啊，我打翻佢又唔好意思，唔打佢我就唔希望自己中除啦，幾廿歲係嘛？咁啊，但係呢幾個女仔好聽話嘅，同埋教女仔咧有一樣嘢就我呢個家詠春咧我覺得女仔係比較適合一啲。有冇女網友啊？嗱，有女網友可以跟阿徐師伯學詠春啊，因為有亦都好多人有私信問我有冇教。咁如果喺香港我冇辦法教到佢，因為我喺加拿大。冇錯冇錯冇錯。而家我都工作上都好忙，咁所以我咧我都冇乜即係專業咁教功夫啊，都係有邊個真係有心學嘅，真係有心學咧就亦都有人問收費幾多，我唔好講收費字。最緊你中唔中意先，唔中意我免費你都唔學噶啦，係咪先？其實學功夫咧，錢唔係問題，最重要就話你有冇心機去學。咁你學嚟做咩？你個目的嗱，我到今時今日80幾歲，我收徒弟咧都好揀擇嘅。我唔再教男徒弟啦，我都係教女徒弟。我收咗3個女徒弟，佢哋都真係好俾心機去學。咩啊？男徒弟咧，你同佢教佢過招嘅時候咧，佢會實牙實齒打你嘅，佢就毫不留情嘅。咁我哋幾廿歲啦嘛，係嘛？我都唔想俾徒弟打親嘅。咁但係你教女仔嘅時候咧，佢哋係會就住你，同埋佢哋好留心聽你講，因為詠春咧係一個哲理拳嚟嘅，佢唔係一個動作拳。喺一個動作裏邊咧，佢係會話俾你聽個發力點喺邊度啊？喺邊個時候應該發力，而喺邊個時候係唔應該俾力嘅。咁佢係好詳細嘅呢樣嘢。係咁多位聽得明㗎嘛？嗱，咁多位網友啊，記住留言、點讚、訂閱啊！好多聽咗就冇訂閱，同埋撳一撳個鐘仔。如果你唔撳個鐘仔咧，有新片上嚟咧就〜你哋唔知㗎，所以個鐘仔好重要，撳一撳啊！我哋拍得咁辛苦，我都希望係大家睇得到啊！咁所以咁多網友希望你大家合作啊！留言、點讚、訂閱，撳一撳個鐘仔。多年啦，我哋大家都係成為咗朋友。好嘅可以讚下，你感覺得有疑問喎，可以問我哋。咁如果你撳咗個鐘仔嘅時候咧，我哋咪好容易答你咯。嗱，我哋係朋友。我哋唔係隔住一個熒幕裏邊，我說我的，你聽你的，並不是咁。因為咁多年嚟之後，我哋就係空中上嘅朋友，希望大家理解。係，咁今日就講住咁多先啦。好，多謝晒啊！咁有一樣嘢我真係好同大家網友講下，呢樣係我心中話嚟。徐師伯真係好錫我，咁遠啦，香港都上嚟廣州。揾我傾偈，仲揾過2次添。2次啊！啊，即係咁大年紀啦，係咪先？呢樣嘢真係唔使講嘢㗎啦。唔使講嘢啦。啊，好。啊，咁我哋今日講咁多先。多謝各位網友，多謝咁多年嘅支持。拜拜。